Hello， 端午節快樂！今日我阿媽千叮萬囑，叫我今年端午一定要宣傳下佢好中意嘅一條村叫先涌村。今期節目咧就一邊睇先涌村嗰個咩啊？草艇拔河係啦，又可以咧就一邊就同大家講一個咧就又冷門又非常之有趣，保證大家聽咗咧覺得好新奇嘅嘢。咁其實咧水上掹大纜咧就早過喺陸地上掹大纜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以前打水戰。攞住阿歐強咧，就對面隻艇，咁啊唔俾佢過嚟，因為佢過嚟成班兵就衝過嚟就冧檔噶啦嘛，咁就要推嗰隻船過去。咁但係對面都有阿歐強啊嘛，咁對面又攞阿歐強出嚟勾翻呢邊，一邊就推，一邊就拉，咁你即係形成咗呢個拔河姿勢啦，係啦，一齊嚟探討下先涌個涌字。我有一次咧就去廣州番禺，有一條村叫做圍涌嘅，頂佢肺嗰個導航咧就講圍涌，一度懷疑嗰個字係咪真係讀涌，即係普通話讀涌啊？係咪啊？係啊。咁點解我懷疑咧？首先個涌字就唔係常用字嚟噶嘛。第二，普通話係咪有尖舌音同埋嗰個捲舌音啊？尖舌音就係絲翁涌，係咪啊？嗰個涌咧就係翹舌音啊，涌。咁你知噶，廣東人唔識 Q 啲咁啊，翹唔翹咁啊，成日分唔清噶嘛，平舌音同埋翹舌音。咁我每一次我想打下先涌呢個涌字，何涌呢個涌字都打唔到出嚟嘅，所以我係一直都以為屌係咪錯閪咗嘅。咁但係咧後尾即係又得交閒啦，查下個涌字，原來唔係喎，原來係佢個字要打翹舌音，然之後要翻好多頁先揾得到。都揾得到啊，原來係都揾得到。我平時都係用，係咪啊？毀容喎，有啲輸入法係打得到出嚟嘅。咁唔好理佢啦，但係其實係錯嘅。呢樣嘢咧就要從好耐之前講起，即係話未合併簡體字之前講起嘅。簡體字咧其實咧就將好多唔同嘅字夾埋一齊嘅，譬如麵食個麵啦，竹升麵嗰啲麵啊，左邊咧就係一個墨字嘅墨噶，右邊咧係一個面啊，面對個面，係咪啊？但係而家我哋全部都係寫面向個面，面對個面，但係其實喺古代嘅中國咧，面對個面咧係分開兩個唔同嘅字嘅。佢丟失咗一啲好重要嘅信息，因為好多人咧即係五穀不分咧，佢唔知道個麵咧係用小麥做嘅喎。咁當然啦，喺廣東咧就係少啲食麵，咁但係真正嘅中國字麵咧就係表達到嗰個麥嘅意思出嚟噶嘛。好，咁而家就講翻先涌個涌，點解佢就同個涌字一齊咧？其實就兩個字嚟嘅，涌咧原嚟嗰個字係三點水一個勇，勇士個勇啊。形容嗰啲水好勇猛、好強嘅水流啊！先涌嘅涌咧，呢個涌字咧其實就係講河流嘅一啲分支嚟嘅。呢兩個字就肯定喺古代就係唔同嘅。所以其實呢啲嘢好有趣，即係你可以知道個面字咧就同佢嘅原料有關嘅，洶湧個湧字咧就同嗰啲水嘅水流嘅嗰個勢有關嘅。其實好多人都唔清楚，以為而家嘅簡體字就係繁體字變成簡體字，其實佢仲有一步嘅，就係將差唔多嘅繁體字合併成簡體字，所以其實大家可以發掘一下繁體字最過癮嘅地方咧，唔係話佢靚，而係佢繁體字真正表達嘅嘢係另外一樣嘢，即係譬如話發言個發，同埋東南西北中發白個發，發財個發咯，唔係發財個發，係啦，唔係一樣嘅咩？係一樣嘅，但係咧頭髮個發唔一樣嘅喎，知唔知啊？係咩？係啊，頭髮個髮係唔同噶啦，呢個咪頭髮個髮咯，明唔明啊？呢個頭髮個髮，呢個先至係發達發言個發，明唔明啊？係。所以你覺得係咪好過癮咧嚇？頭髮個髮係咪真係好似啲頭髮？係咯，係啊。咁即係你唔需要每一樣嘢都好精細嘅，好多。但係咧，你學到你係覺得佢過癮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好多老人家咧提倡學翻少少繁體字，但係呢部分咧，我覺得係繁體字入面最應該學嘅，而唔係話。好多人想象中講繁體字好靚噶，即係呢個我覺得嗰個有意思嘅程度遠遠冇我頭先講。歷史上呢一個信息量嘅缺失就叫做繁簡合併啦。OK，就講到呢度。